表演嘅嘉賓啦，佢咧就來自香港前 TVB 嘅藝員，但係移咗民之後咧，而家喺多倫多啦，亦都係一個多元化電視台 ViuTV 嘅高層，著名節目主持人。哇！邊個嚟㗎？唔識佢。仲有一樣最重要嘅，佢就係一個好出色嘅創作歌手。我哋有 Angel Dance 嘅老友記 Jo K 鄭敬基。3個禮拜啊，鐘。嗱，你講錯晒，我要講以上嘅所講嘅嘢係錯晒。我只係一個原因咧，就喺做咗我人生做咗一個為咗 Raindrop Dance Group 做嘅第一個錯事。你哋今日咧就5週年，所以我要同大家講聲生日快樂！多謝。不過我以為你係上個星期，所以我上個星期已經去咗世紀皇宮嗰度。哇！真係好啦，咁容易拍位嘅，點解我會嚟咗之後跟住我打俾 Emily？ 佢話係今個星期啊，所以我幫你慶祝咗2次生日啦。咁啊，所以你要俾啲掌聲我真係。其實你真係好幫手，我知道咧，呢個朋友啦，好睇我哋 Raindrop Dance 啊，俾好多機會我哋演出㗎，唔使講，我哋近日真係，我覺得好開心，因為我識到你哋。咁我諗有1半以上或者係1/3嘅人咧，我見過你哋深刻都係同我哋一齊跳過舞啊，咁所以咧我好感激你哋嘅。今日咧就阻咗你哋中間，頭先我見到好多人跳舞都好勁㗎啦，我就好少見咧咁多男人跳得咁投入啊，所以我真係好開心。俾啲掌聲男士先。哇！你做唔做我哋嘅男士啊？梗係想啦，但係我好蠢啊，啲舞步 Emily 好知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嗱，我就快啲唱首歌，咁咧跟住咧我就同大家玩一個小遊戲。咁啊，呢個台我真係第一次咁樣啊，要4面得嚟，仲要又近又遠咁咧。嗱，呢1、2台又唔可以 miss 啦，又咁鬼靚啦。好，我唱首歌咧，同埋我講個好消息俾大家聽，我竟然有個朋友咧，我參加比賽呢度贏咗之後咧，翻香港咁啊，真係2年前嘅事啦。遇到咧阿 Jo 啊，呢個阿 Jo 咧係我呢度第一個見翻有好耐嘅朋友，只不過2年冇見啫嘛，大家都冇乜變啊！真係2年？唔係8幾年嘅，呢個有冇搞錯啊？原來同 Raindrop Dance Group 跳舞係永遠都係咁年青嘅。好啦，特別唱歌為咗年青 ，for happiness and for energy and for friendship。For Raindrop Dance Group， 我同大家唱一首我自己嘅歌，就係叫做《酒杯敲鋼琴》。好啦，第一次唱啦，你哋唔好跳㗎啦嚇，見到難跳舞嚇，成間我都會試下同大家跳舞嚇。Stay away, let me be, let me cry. I'm a man won't let you see me cry.擺低先嚇，怎樣尋都找不到迷端。1、2、3、4，酒杯敲鋼琴，我心滿透，想你解救。酒杯敲鋼琴，我心滿透，腳步接受，因為所有感受。有冇人即刻諗到啲？你哋來啲出嚟，快啲啊！知啦！想有人支撐背後，偏把成討厭開口，好嘅人基本只有藏有。1、2、3、4，酒杯敲鋼琴，我心滿透，想你。
手杯啊！